所以呢個係好難學嘅，好難學嘅。所以我問嗰啲朋友，我英文要抄我有啲人揾啲外國人可以幫佢譯下啲詩啊，我作咗首詩啊，有啲詩。佢話好難㗎，好難有人識中文嘅詩啊！你點用啲咁多嘅英語啊，講英語先啦，嚟到譯到你咁濃厚嘅意思咧，好難啊！唔係話完全單單有啲好叻嘅，但係你揾到咁嘅人好難。佢要識讀古書，即係文言文嘅中文，然之後你又要好叻嘅英文同你寫翻出嚟，即係話等於要識可能係莎士比亞嗰啲英文詩讀嗰啲咁嘅人才，你話幾難咧？所以得閒真係俾嗰啲小朋友讀下詩。我哋話咧，以前話啱㗎，背書多複雜，而家唔係要背㗎，我哋要唱啊！我陣間唱首詩俾大家聽。咁因為詩就係用嗰啲好嘅言辭表達啊嘛，所以孔子講不學詩無以言。你唔學詩啊，你都唔使講嘢㗎。你唔識用啲好嘅文字去表達你嘅思維，佢讀多啲詩咯，就講啦，咪學佢嗰啲文句咯、文字咯、優美嘅文字咯。咁學詩有咩好處啊？第一就學詩，因為學講嘢，即係而家係咪行路之後第一樣嘢要講嘢？講專嘢其實學文字就先去讀書，先正式讀書。但係因為佢未曾讀書時唔識多，所以我哋教佢就係背口往啊讀詩。咁啊，所以啲唔識嘢嘅人咧就話呢個錯呢個方法，其實佢又唔識嘢，佢話呢個方法錯，因為你嗰時理解能力唔夠啊。但係你背熟嗰啲文字嘅時候，當你再去理解，你就可以一抽身，咦係喎啊？咩叫做千字文啊？啊，乜嘢叫做三字經啊？咁你喺嗰度原來背熟晒啦。喂，嗰度幾千個字嘅已經有，咁你一再解釋，原來孝呢就孝順父母，孝嘅意思要尊敬咁。原來邊句就係喎啊？邊句説話就係咯喎，人之初性本善喎，個人都善良嘅，我哋要點啊？唔好向惡咯，係咁樣慢慢解翻出嚟，因為你有一個底啦。因為我哋大家都好容易啊，嗰啲廣告歌啊，大家就成日都記得背的人。廣告歌咪即係詩咯，詩歌嘛，詩係唱得出嚟噶嘛。點解大家咁容易啲廣告歌咧？廣告歌作得好嘛，我就唔賣廣告啦，乜乜姐啊！呢啲廣告就因為佢作得好順口，佢咪記得。而家我哋嘅三字經、千字文，呢啲咪順口咯。所有人想佢記㗎嘛，唔係想佢解嘅。你解釋俾佢聽冇用啊，佢唔識㗎嘛。好啦，但係熟咗之後，一兩年之後，你再解佢識啦。咁慢慢成長啦。呢個叫伯父，呢個叫叔父。點解？呢個伯父即係我爸爸嘅哥哥，呢個叔父就係我爸爸嘅細佬。慢慢就識分啦嘛，有邏輯思維㗎嘛。你一開始叫佢解佢唔識啦，所以嗰啲學中文嗰啲，睇1、2、3啦，3、2、1啦，教你咩答話嘛，錯誤晒嘅其實。一開始做咩啊？就係唱詩歌，跟住學甲骨文、畫公仔。如果大家有或者有仔女或者有孫仔嘅，學呢個方法啦。我教過幾個人，而家有個香港大學教授都係咁樣教個女嘅，佢法國人嚟嘅，佢知道係用甲骨文嚟教嗰啲仔女中文。公仔我同你講啫，畫完公仔話俾你聽，係原來呢個字係咁嘅，咁樣寫緊個鳥字，呢個水字，有興趣咯變咗。你叫佢我教你個水字一動一勾，咁樣一畫一撇，哇真係咁樣死記1、2、3嘅，即係記到佢個字1、2、3、4，你點記啊？唔係喎，呢個公仔撳佢，圖像記憶法。而家大家好多人俾幾千蚊、成萬蚊去學記憶法啊，都係圖像記憶法。我哋自己用自己嘅圖像記憶法，幾千年前就係象形文字。所以讀咗詩，再學書，書呢個意思係
上書係歷史，歷史唔係叫佢讀歷史，係講古仔俾佢聽，講啲好嘅古仔俾佢聽。喂，以前啊，24孝啊點樣嘅啲孝順父母。喂，你啲岳飛點樣打啲金兵嘅啊？點樣坐啲十滿江紅嘅？喂，戚繼光啊點樣去打呢個日本啲倭寇嘅咁？個古仔佢動聽喎，啊咁佢唔中意聽咯，中意聽咪學嗰歷史咯。書呢個係講歷史古仔俾佢聽啦，然之後慢慢啦，好啦，講道德文化喺後邊啦，道之以孝為，講俾你聽要孝順父母，講俾你聽要愛護你嘅細佬。説之仁義，你出去做嘢，面對社會，你就係要揸住你嘅愛心，你嘅義務嘅心去奉獻俾社會。觀之以禮樂。每一去到嗰個地方，你要跟住人哋嘅民風俗習慣，唔好違背人哋嘅風俗，睇人哋嘅禮樂係點樣樣。咁然之後，你又會有成就，你嘅思維、你嘅文章會寫得好好，你嘅道德行為會咩啊？人哋會讚賞你。時間我哋過咗幾耐？係咪1個鐘啦？差唔多啦我哋講個半鐘，而家時間啦都差唔多講完。跟住我哋集中講下禮。禮我認為係一個藝術。再講咧，除咗男左女右之外咧，其實禮係要呢個叫拱手作揖。你作揖嘅時候彎腰嘅時候，記得喎。如果有人喺你前面，你係咪有人啲空位啊？我哋現代叫 comfortable zone， 要留翻個空間。你會撞到人嘅頭啫㗎，係嘛？呢個係要好小心。咁呢個係藝術，你點樣去表達對方嘅敬意咧？所以我哋古人就，如果普通人我哋就一個拱手啦。如果啲長輩或者好高級嘅，你要行3個禮嘅，一拱手作揖，兩拱手作揖。3拱手作揖要行3次，就唔行2嘅喎，因為3代表無限啊嘛，即係我無限對你敬意啦，最高嘅敬意。所以我哋講咧，嗰個禮係好重要，但係啲人就喺咩度亂嚟咧？喺現代社會亂嚟啊！孔子教人，你點樣去學習禮咧？就由結婚開始。原來結婚就可以做一個禮嘅示範啊！咁話你一個領導人一個長官啦，咁你梗係要愛護你啲子民啦。你愛護啲子民嘅時候，你就要用禮。第一，禮賢下士啦。如果呢個係好叻嘅賢者或者有才華嘅人，你要對佢有禮，去向佢詢問，我哋有啲咩問題想請教你咁樣。呢個禮係表面。最重要係內心嘅敬意人就慢慢會感覺到你嘅言語、你嘅行為係咪對佢真係尊敬咧？你如果想睇一個人對人尊唔尊敬，就睇佢點咧？行呢個婚禮，因為行呢個婚禮咧，我哋要衣冠整齊，要迎接啲親友，迎接親友係有好多長輩嘅，因為婚禮係一個人生嘅最重要嘅轉捩點，你嘅生命就係講點樣嚟？就父母啦，好啦，而家你要結婚喎，會有下一代嘅呢個生命嘅傳承轉到下一代，你會點樣做咧？就係你自己嘅喎，你決定嘅喎。咁你決定第一，你係咪應該學習你以前好嘅嘢？第二就係你要將好嘅嘢再傳承落去，所以你要感恩多謝父母同埋長輩。好啦，你好尊敬啲親友咧，嗰啲叫叔伯咧，係嘛？對佢哋迎接請坐，上座可以敬杯茶。而家仲有啊，我哋中國人係嘛？結婚好難做啊！嗰個人咧就要飲杯茶，咁飲杯茶我哋梗係要回禮啦，又回禮咁又係禮喎。咁所以咧喺嗰個婚禮當中，其實我哋感恩生命嘅來源，多謝長輩嘅教誨，然之後我哋自己自立啦，有一個家庭，
如果你冇呢個敬意去多謝父母叔伯，你嗰個敬意點樣培養咧？啲親戚都唔嚟啊！因為平時都對我冇禮貌嘅，結婚唔關我事。而家最離譜，我聽到有啲人結婚唔使請爸爸媽媽嗰啲咩親戚朋友唔使，係我哋兩個人結婚啊，關佢咩事？哇！我話咁講嘢，簡直離晒大譜。喂，你嘅心點樣嚟咧？爸爸媽媽中意嚟啦，唔嚟算佢啲親戚我唔請㗎啦。唔係咁嘅話係嘛？即係要斷六親我哋講，一個人斷六親嘅話，仲邊有嚟咧？咪得佢兩夫妻嗱，呢個社會喺度崩潰嘅，就係呢個問題。咁詩禮結合就係好啦，即係話講嘛，其實詩就係唱歌，就係音樂。講禮，我哋有一個理由去尊重他人。講音樂就係一個節奏，講説話個詩文就係需要有分寸地講嘅，唔好亂得罪人。所以無理不動，如果唔係合理嘅咧，我哋唔好亂行禮唔好亂咁行。無節不作。如果你係要唱歌跳舞可以，但係你要有自己嘅節制，唱到乜嘢時候好啦，要停止啦。所以好重要嘅呢個禮樂嘅教育，呢個詩禮嘅傳咗佢哋話俾我哋下一代聽。我哋要學詩講嘅好啲，我哋要學禮尊重他人多啲。呢個就係我哋家教嘅開始。我哋應該學校都應該加強呢方面。但係好可惜，我哋嘅學校教育咧就係話，你考到幾多成績，幾多人入大學好巴閉啊，幾多人去入學好巴閉，唔係淨係讀到書嘅人叻㗎，讀唔到書嘅人未必唔叻㗎。我哋標機都未讀完大學啊，係咪？做咗呢個電腦嘅奇才啊，有好多人未必讀書好叻㗎，但係佢喺一出嚟嘅時候，因為佢個腦可能佢真係遲翻個。或者佢另外一個創意，佢能夠成為一個偉人，幫助到呢個世界，幫助到其他人，或者喺創意物質方面嘅成就，都係好成就嚟㗎。譬如我哋發明電燈，呢個好事嚟㗎喎，幫助咗好多人。所以我哋唔好去單純睇物質嘅嘢，其實我哋有禮行天下，慢慢你嘅成就就會嚟。因為點解？你高朋滿座，你會有好多朋友。所以今日咧，每一位嚟嘅都係我朋友。咁希望大家咧能夠好好喺日後咧互動多啲，有機會咧將我哋呢啲正能量、善良嘅信息傳到每一個家庭每一個青少年當中咧，就令呢個社會嗰個正能量更加多，就唔使用刑罰啦。唔使講咩法律啦，點解我都唔犯罪咯？覺得法律咧，所以咧，古人咧係叫做德刑兼備，有道德嘅教育，有刑法嘅擺喺處，唔係冇法律嘅。中國有嘅嘢都好多人亂噏都話中國冇法律，問題你守唔守法，嗰啲官員依唔依法辦事係佢嘅問題。但係中國好早古代已經講刑法擺咗喺度，係作為一個阻嚇作用。咁所以咧就話大樂必易，好嘅文章咧，好嘅音樂咧，唔使好長篇嘅都斷得。好嘅禮咧係簡單嘅禮，唔係個繁複繁瑣嘅禮所以嗰啲音樂嚟到嘅時候，令你嘅怨氣咧係減輕，你嘅紛爭係會調和。有禮咧。一開始大家互相禮讓唔使爭，我讓埋俾你，最好咯，係咪？唔係掛住去搶錢，呢個就係個社會點樣去培養青少年咧？希望係有更好嘅發展。